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Ken。今日咧啱啱收到間嘉湖山莊嘅景湖居3房套嘅單位啊，咁啊裝修企理啦，中高層啦，價錢仲要好平添嘅。咁啊即刻衝去拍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上到嚟嘅單位，咁呢個咧係3房2廁嘅間隔，咁啊635尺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就咁啊立一立咧都好靚仔㗎啦。咁出邊個景咧亦都係好開揚嘅。咁我哋不如由個景開始睇下先。出邊就係麗湖美湖嘅位置啦，5、6期下邊就係會所同埋佢一個龍園嘅位置啦。入翻嚟睇翻客飯廳，咁咧其實好多時咧客廳飯廳咧就應該喺前邊嘅，咁佢擺一張餐台喺呢度啊。咁你見到啦，換過晒木紋磚啊，大門換過晒，呢度做咗個收納櫃。睇埋廚房。你見到廚櫃全部新嘅，牆地下鋪過晒，呢度放雪櫃啦，有個微波蒸焗爐啦。入嚟睇翻睡房，咁呢度咧你見到咧其實係2個房嚟嘅，咁佢就打通咗，用個櫃間翻一半，一樣係換晒木紋磚啦。呢個位可能就之前係俾小朋友噶啦。咁出邊呢邊就仲靚啦，望到濕地米埔嘅景。咁雖然佢打通咗喎，唔好以為佢係封咗道門喎，其實佢保留翻個門嘅，一樣可以出走廊。咁其實呢度你如果真係想間翻咧，係好容易嘅。用做個櫃間翻開佢就 O K 嘅，你用櫃間，唔使揾牆間嘅。咁呢度洗手間啦，做咗個趟門啦，客廁又慳位咗。入邊你見到相當之靚仔，全部鋪過晒牆身啊、地下全部翻新過。鏡櫃啊、星盤啊。咁入嚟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套廁亦都係啦，鏡櫃啊、洗手盤啊、浴缸啊、牆身全新嘅。主人房。係啦，成屋鋪晒木紋磚，咁前邊就好靚啦，呢個景咁望到米埔濕地嘅景觀，好開揚嘅，啲樓距離係好遠嘅。咁睇翻個睡房啦，主人房。咁睇完一個咁靚嘅單位咧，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可以帶你嚟睇下嘅。